到底喺邊度咧？除非我哋行錯路。哇！Are you kidding me？做咩啊？試咪試咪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遠，你係邊個？我係人人，你係琳琳啊！我哋今日做咩事？食拉麵咯，食拉麵，食咩味道嘅拉麵？雞白湯，食雞白湯拉麵啊！好，咁我哋出發。呢間咧就叫做小田拉麵。甜㗎，小田啊，唔係小甜啊。小田拉麵咧，佢本身咧就喺呢個觀塘嘅，咁後尾咧不知什麼原因啦，就轉咗過嚟旺角。以前咧，你知唔知咧喺香港咧食雞白湯拉麵咧係一啲都唔流行嘅喎。以前你知唔知興食咩口味嘅拉麵？豬骨，哇！你咁醒嘅，我都仲未俾選擇你，點不知你一下就答咗我豬骨湯啦。咁啊 OK 啦，咁的而且確係豬骨湯嘅。啱咩？啱啊！琳琳係咪特別中意食雞白湯啊？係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好 creamy 啦。因為好 creamy 啊！好啦，好啦，我哋就快到啦，去到門口再影啦。咦，會唔會就係前面呢一間呢？會唔會呢？我印象中喺呢度附近。小田咯，邊度？唔係小田咩？食小菜喎呢間。哇！Are you kidding me？做咩啊？有人排隊啊！我哋都要排隊啊，妹妹，唔係一下子有得食啊！去咗啦，呢間啊！呢間小田拉麵仲喺觀塘嘅時候，有一個好嶄新嘅做法喎，就係佢門口就會擺煲湯喺度，佢仲話好飲先入喎，可想而知，店家對佢哋嘅出品充滿信心啊！雖然前面大概有6至7個人左右，我哋排咗20至25分鐘已經入得啦。阿女全程都冇扭計，抵食。落咗單冇耐之後，阿女點嘅雞白湯已經送到啦。哇！你睇佢第一時間咬啖塊叉燒先，可想而知佢非常之肚餓啊！影張相打完卡之後開始食啦，轉頭揾琳琳同大家講下好唔好食啦。我覺得嘅湯好 creamy 同埋好有雞味，麵好爽口，不過食到尾有少少腍咗。叉燒又腍又有肉味，珍珠筍好爽甜，炸雞都好好味。我鍾意點沙律醬一齊食。時至今日，呢間店已經唔單止淨係賣雞白湯拉麵啦。阿女本身鍾意食雞白湯，我幫佢當然係點招牌麵啦。而我就係點呢個1號嘅淡麗貝汁湯拉麵。利用貝汁去熬湯，有好有唔好啊。好嘅係湯會更加鮮味，唔好嘅係如果運用不當嘅話，會變成腥味。呢款麵就完全冇呢個問題啦。主要係因為佢本身加咗黑松露醬，同埋配合埋醬油同埋薑汁。加上個湯嘅溫度夠熱，所以完全唔會有腥味。呢款麵嘅基本面已經算係做得唔錯啦，但係又不至於毫無破綻喎。如果你中意爆漿嗰種溏心蛋嘅話，呢一隻蛋就未必係你杯茶啦。雖然我以前食過雞白湯，但係搬咗之後就未試過。喂，飲你一啖湯啫，唔使掘住我啊！呢度嘅麵嘅份量正正常常啦，唔算好大碗，亦都唔算細碗。估唔到琳琳人仔細細都可以成碗食晒喎。抹抹嘴，我哋準備離開呢間店啦。好啦，食完啦，食完呢個小田拉麵啦。妹妹，你頭先食嗰個係咩麵？雞白湯。我食嗰個呢就係貝汁醬油湯，淡麗風嘅，同埋佢係加咗呢個黑松露嘅。好，咁首先問下妹妹，1至5分，5分最高分嘅話，你會俾幾多分4.5。4.5分咁高？你有啲咩係特別滿意㗎？叉燒叉燒好食係咪啊？湯呢？都好味。
咁啊，頭先咧我有飲過妹妹嘅雞白湯啦，咁我覺得佢個雞白湯咧應該咧係加咗啲本地嘅在地食材，即係譬如好似黃油雞嗰啲，因為佢嗰個雞油嗰個味咧係零舍出嘅，係零舍似呢個本地雞嘅味道。咁我食嗰個黑松露淡麗貝汁湯麵咧，我就會俾4分都有嘅，因為佢個味道係非常之細緻嘅，同埋佢個鹹度亦都非常之啱我口味啦，佢唔會太鹹。亦都唔會太淡，咁啊啱啱好，食起上嚟咧一啲負擔都冇啊！所以咧呢間小田拉麵佢個味道咧係比以前咧更上一層樓啊！非常之推薦俾大家食。咁我哋咧呢一集咧時間又差唔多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如果鍾意睇呢啲美食分享嘅片，記得讚好、留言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啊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